兩步嘅第三步起後嘅，然後一腳踏後，一前一後嘅手，踏右腳又係左手喺前面啦，然後將前腳攞起，推翻嚟，一隻向上，一隻打橫，落翻地嘅時候，收翻後腳拍齊，然後落下一段啦，副歌嚟嘅呢段，踏右腳先，然後一出就為我哋開一條出路。重心移翻過嚟你嘅右邊，收左腳埋嚟，拍翻齊，放翻低手，然後踏右腳前，U 一拍埋嚟嘅時候就屈腳，耷低頭彎腰 ，lead me 踏翻左腳後一步，你右腳打翻開嘅時候對翻前邊，左手打橫喺下邊，掌心向上，右手咧喺上邊一下冚埋嚟。嘅第二下左手出，第三下就右手冚翻埋嚟，然後撥去右，撥去左，屈起你嘅左腳拋出去。